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mes 台。今日咧我就會開呢個 The Monsters Samuel Characters 嘅盲盒，咁你有機會抽到呢個就係布丁狗，呢個就係嗰個 Melody， 呢個就係 PC 狗，呢個咧就係嗰個 Hello Kitty， 呢個就係嗰個玉桂狗，然後呢個就係 Gloomy。咁我最想抽到就係呢個 PC 狗，因為佢件衫就係一隻 PC 狗嚟嘅。就係咁啦。跟住你有機會咧就會抽到呢隻 Secret 嘅。咁你可以我哋開啦，希望我抽到呢隻。咁如果你抽唔到呢隻咧，就希望抽到呢隻啦。大家我唔睇張卡住嘅，唔係喎，我都唔知有冇卡嘅。兩塊起一條，睇下有冇卡先，卡先。OK， 嗱咁樣嘅，我哋準備開啦。我攞咗呢兩條帶出嚟。OK， 我冇翻卡喺呢度。OK， 有個辣布布頭，有兩隻辣布布耳仔，然後有兩隻手，有兩隻腳。呢個1、2、3、2、1 PC 狗喎，耶！我最想要嗰隻 ，yes。個頭套可以除。點解呢隻咁似嗰個咩委屈屈嘅？即係嗰隻坐喺度嗰隻咧，嗰隻都係綠色呢隻顏色咁樣嘅。耶！你睇下好可愛。OK， 大家記住 subscribe 啦，因為我抽到呢隻。不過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我哋而家需要50個訂閱者，可以開直播，所以大家幫我揾多啲訂閱者。拜拜，記得 subscribe。